間酒店個入口好神秘啦，咁隔 lift 到所有嘢都非常之神秘。咁而家我就上去呢個2樓佢個壽司餐廳嗰度食個omakase嘅 lunch 先，跟住然後先 check in。咁間餐廳就喺2樓嘅，咁我哋一齊望一望先啦。OK。大家可以望一望個 drink list 啦，其實個選擇都幾好下嘅。咁當然佢亦都有埋個 champagne pairing 啦，我覺得個 champagne pairing 都非常之唔錯嘅。食完就當然就 check in 啦，咁每一層都有特別一間champagne house去跟住嘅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做個 room tour 啦。咁第一樣嘢，我哋而家就嚟咗10樓 Joseph Pierre 間房，咁我哋就一齊入去間房度望一望啦。咦，好神秘係咪咧？一入嚟，大家就會見到，哇，好光猛，因為而家係晏晝2點幾嘅啫，哇！所以而家出邊嘅太陽好猛。咁間房咧，你見到咧就真係實在之光猛到唔知點講，因為成日好光啊。咁跟住你可以望一望啦。首先就右手邊就係個廳啦，個廳有個 projector 就做電視嘅，因為而家太光，大家就可能見得唔係太清楚啦。咁跟住有張梳化坐到起碼都有5個至6個人㗎啦，起碼。咁跟住有啲嗰支唔係香檳嚟，有支水嚟嘅啫。咁側邊就有個牛角包同埋有啲有個呢啲法式甜點啦。咁跟住有 chestnuts 佢有送嘅。咁其實個 croissant 咧係聽朝早餐嚟嘅。咁但係聽朝咧佢仲會咧送準時咧會送啲 yogurt 啊同埋啲生果過嚟嘅。咁跟住有一張好光猛嘅台啦，張台就其實冇乜特別嘅啫，咁都係台一張，咁發光嘅。咁跟住大家見到啦，咁其實又冇乜景㗎啦，呢度就而家10樓就叫做好少少啦，叫做光開揚少少啦。如果再高些少樓層嗰啲就會再好啲。咁如果下邊嗰啲就坦白講就真係爭少少㗎啦。咁跟住有2張單人床啦，非常之好啦。咁但係可惜今晚1個人住啫。咁跟住你會見到啦，仲有一張細型嘅寫字台啦。咁側邊就有個酒櫃，酒櫃裏邊有啲咩嘢咧？嗱，酒櫃嘅嘢基本上大部分絕大部分都係唔包噶啦。咁唯一包嘅係咩咧？就係呢份呢個三文治，聽朝早餐嚟嘅都係。其他所有嘢嘅 drinks 啊、水啊，當然下邊啲香檳就更加唔會包啦。咁就個價錢都佢又唔算特別太貴嘅，即係如果以日本嚟講咧，都叫做 reasonable 噶啦即係佢冇特別太多嘅。咁頭先咧，其實頭先 lunch 咧試咗呢支右手邊嗰支咧 Joseph Pierre 嗰支 La Croix Basse 啦。咁嗰支其實係一支Blanc de Noir嚟嘅。咁頭先試過都非常之唔錯，有9年 on lease 啊。
咁個複雜程度都幾好嘅，真係唔錯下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下個價錢先。個價錢話平唔平，話貴唔貴啦。租最貴啊，即係Josephine啦，就55,000，咁即係圍起港紙都差唔多3000蚊嘅，都要3000。咁樣就 mark 唔算太多，喺日本嚟講 OK 嘅。咁我覺得反而啲Blondie Wah就頭先試過個質素其實都幾唔錯下。咁即係如果你成個 list 裏邊，即係如果你俾我揀咧，我就會揀嗰支 Blondie Wah，即係第二支嗰支咧27,500N嗰支，我覺得個性價比會會高啲嘅。咁其他嗰啲就正常咯，唔會太特別啦。咁我覺得呢間房都唔錯下嘅。咁睇一睇翻啦，個床頭櫃側邊咧，咁正常咯。咁都係有啲插蘇仔啊，有啲 USB 插電啊，啲燈仔 control 啦。咁側邊咧就係啲衣櫃嚟㗎啦，咁可以開嚟睇睇啦。咁有2件浴袍啦，咁係啊 OK 咯，算係幾唔錯下啦。咁跟住仲有就呢邊大少少先開到。咁跟住就有啲有個夾萬啦。咁跟住下邊就有啲鞋刷啊咁嗰啲啦。咁跟住到最後呢邊就開啦。咁就有啲睡衣啊。咁下邊就有2對拖鞋啦。咁我哋就由窗邊呢邊行翻入去洗手間望一望翻咩情況咧。咁呢邊又會繼續見到個抱枕下啦。咁因為日頭太光，所以唔係睇得太清楚。咁跟住咧喺翻側邊呢度咧入嚟咧，大家就會直望就會見到一個座廁啦。個座廁都日式座廁啦，即係正常嗰啲非常之好嘅，其實都係。咁側邊右手邊咧就係嗰個洗手盤啦。咁你見到有啲插數啊整嘢啦，咁跟住就有啲洗手液啊、lotion 啊咁嗰啲啦。咁另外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嗰個沖涼嘅地方啦。咁其實佢預先已經放咗一缸嘅熱水喺度咧，咁大家可以浸浴啦。咁跟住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個 shower 嘅地方啦。咁佢就冇啲雨淋色啦，咁樣就都只不過花灑咁，我覺得其實都已經好足夠啦。咁側邊咧都有張凳仔，方便你哋啲人即係如果有時覺得唔係太方便企喺度，或者想坐低喺度慢慢淋個浴啊，咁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下嘅。一個靚靚嘅早餐又點可以無之香檳咧？咁就琴晚飲剩咗啲，留翻今朝早餐用啦。咁早餐就都非常之豐富啊，雖然就唔係太複雜，係啲簡單嘅。咁今朝就同事咧就拎咗啲生果啦 ，fresh fruit 啊有啲，咁跟住有個乳酪啊、橙汁啊，咁我當然橙汁我都用過翻個香檳杯飲啦。咁之前其實已經喺雪櫃又預備咗，其實佢有啲三文治啊俾我哋嘅。咁其實仲有多一樣嘢咧。就係嗰個有 croissant 啦，同埋嗰個小蛋糕啦，白色嗰個。咁就今朝就喺翻嗰個房嗰個咧個焗爐咧就焗翻熱佢嘅。大家好，我哋見面啦。咁今次就好耐冇做過呢個酒店介紹啦。原先我都冇諗過會再做翻酒店介紹嘅。咁但係今次呢一間咧唔做唔得。點解咧？因為今次呢間咧係同香檳有關嘅。咁今次呢一間酒店咧，咁佢喺邊一度咧？咁今次我嚟咗大阪啦，咁佢就大阪呢間酒店咧就叫做 Couvé J2 Hotel Osaka 啦。佢成間酒店嘅 theme 咧就只係得一個嘅啫，香檳。咁香檳咁佢其實間酒店咧，佢坐落就近翻心齋橋嗰邊啦。咁佢就只係一棟嘅啫，每層。只係得一間房，每間房就下邊啲就大約我諗500零尺度啦。之前大家睇過啲 room tour 啊，就都會見到咧，就都間房都幾大嘅。咁個浴缸又好啦，咁樣成間房好光猛，好舒服嘅。咁其實而家日頭啦咁睇下見到真係光猛得好緊要下間房。咁佢就會佢每層得一間啦，咁所以成間酒店咧房數唔係好多啫。
只係得11間嘅啫。咁今次我又住喺10樓啦。咁佢每一層咧都有一間酒店，有一間酒莊去 sponsor 啦。咁而我今次呢一個咧就係Joseph Pierre，咁樣佢就頂樓去到頂樓就14樓啦，就去到4樓嘅啫。咁樣就 total 只係得11間房。咁每一間房都有佢哋自己嘅名啦。咁而房卡咧亦都好特別，就係專用房卡嚟嘅啫。咁最頂樓就 Bollinger 啦，咁跟住再低啲就 Charles Highsmith 啊、Rare 啊，跟住慢慢再落啦咁樣。Exactly 我都唔好記得，都要睇一睇翻個貓字先。咁樣Rare 即係 Rare 就12樓啦，我樓上一層就跟住 Taittinger 啦，咁今10樓就 Joseph Pierre 啊，咁跟住就 Nicholas Fier， 跟住 Lally 啊，咁跟住再落啊其他嗰啲個莊嗰度嘅。咁我覺得成間酒店佢係好舒服啦。佢每間房佢都有擺咗嗰個酒店直屬嘅香檳擺咗喺度啦。咁我哋嗰層就由佢最基本至到佢 Prestige Cuvée 都會擺咗喺度嘅。咁就方便你可以即時享用一個佢個櫃咧非常之夠凍嘅。咁6度咧攞出嚟基本上就一個好 perfect 嘅 temperature。咁間房個冷氣又夠凍咧，咁基本上你支酒攞咗出嚟咧，其實都唔會暖得太快。咁就算你冇需要喺冰桶裏邊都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下嘅。咁朝頭早啦，個早餐咧佢就會有同事咧就會拎翻啲生果啊，同埋生果同埋啲 yogurt 上嚟啦。咁另外之前其實就已經擺咗啲牛角包啊，有啲三文治啊，擺咗喺個雪櫃裏邊嘅。咁你朝頭早你就自己喺個嘅焗爐嗰度翻熱翻啦，跟住你又可以喺翻部咖啡機沖杯咖啡出嚟。就算我試過杯咖啡都非常之唔錯嚇。咁個咖啡襯個牛角包咧都非常之好。咁我自己就即係琴日個 lunch 嗰度咧都已經飲得好多啦。咁我就冇再喺翻房裏邊再開啦。咁我就自己就買咗支都係翻酒店附近佢都有啲酒鋪啊。咁你都知我都中意發掘下啲唔同嘅新嘢啦。咁今次我揾到一支大約6000幾 N 嘅香檳，咁我又不如買嚟試下咁樣。呢支就Florent Dark 啦。咁佢有啲基本嘅叫做 Hearst 嘅香檳。咁琴晚飲都幾熟嗰下。咁但係今朝咧我再飲，咁因為都有個上面 stopper 俾我可以 stop 住。咁我擺翻個雪櫃咧，今朝攞翻出嚟，都仍然都仲係好有活力啊，好有勁嘅。咁我覺得大家都有機會見到都可以買嚟試下。咁順帶一提咧，咁酒店咧其實仲有一間咧，佢嗰個就係壽司加香檳嘅配搭嘅。咁我就琴日就晏晝就食咗個 omakase，咁都非常之唔錯嚇。間餐廳叫做阿娃，咁我覺得都真係幾好嘅。咁佢同埋有個 champagne pairing 啊，佢又有2個 level 嘅。咁有一個就淨係 Taittinger 啦，咁另外一個就多啲Cuvée嘅。咁我就叫咗貴啲嗰個啦，咁樣就再加多28 N， 每杯有100 ml 到。個配搭非常之好。咁我覺得我問咗餐廳嗰邊，其實就唔一定要住呢間酒店先可以 book 得嘅。咁樣大家若然有機會，就算唔住呢間酒店，都可以試下佢間壽司餐廳，我覺得都好值得試嘅。咁嗱到最後啦，咁樣就都要講翻個房價啦。咁喺翻官網咯，我就覺得就真係貴咗少少嘅。咁圍起上嚟都要3-4千一晚嘅。咁跟住我話唔知點解，跟住我又好彩咁樣喺翻上網繼續揾下啦。咁樣喺翻即係 Agoda 就揾到。咁今晚呢間房連埋早餐啦，即係當然我晏晝 lunch 啊嗰啲嘢就梗係唔包啦，香檳嗰啲又唔包啦。咁樣就2500
至600蚊左右啦。2600到你哋當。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經驗嘅。咁我覺得大家下次有機會嚟大阪，而你又中意飲香檳嘅，咁不妨可以考慮下嚟住下呢間酒店。今日分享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。張房卡對 Joseph Pierre 嘅專用房卡就喺10樓。